今次我哋過嚟睇呢個樓盤咧，佢第一個缺點嚇就係佢嘅單價好貴啊，33000咁樣嘅單價喺唐家呢個位置喎，竟然比我哋珠海市區係仲要貴嘅。咁第二個缺點咧就係佢呢邊嘅主露台啊都係朝北嘅喎，咁樣嘅朝向。咁第三點咧就係目前佢呢個位置嚇就離呢啲成熟嘅市場係比較遠嘅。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房專家睇下 channel。揀樓唔簡單，由我幫你把關，我係 Ben。嚟今期時間我哋過嚟人行濱海灣睇佢呢個樓盤嚇。咁我哋片頭都同大家講過呢個樓盤存在嘅一啲缺點同埋不足之處啦。但係呢個樓盤咧優點係十分之突出嚇。嗱，首先睇到我身後嘅呢個景色，佢可以享受到直望到60萬平方嘅中山公園景啦。咁仲有果嶺景，仲可以直接望到海景嘅。但係呢個樓盤咧，佢有咁靚嘅景色之餘咧，佢可以望海、臨海，而唔使話太靠近海啊，即係唔使受海風潮濕嘅影響啦。呢一點係非常之重要嚇。咁第二個優點咧，就係佢呢邊係人行嘅一個開發商。咁佢呢個開發商咧，不嬲以嚟都係以高品質著稱嘅，所以佢呢邊嘅交標啊、品質啊同埋細節咧，係各方面做得唔錯。咁比較適合對品質高要求嘅朋友嚇。咁第三點咧，就係佢呢個位置。雖然佢一出門口冇幾遠就係呢條港灣大道嘅主幹道啦，但係佢入邊咧係非常之安靜嚇，完全唔會話有噪音嘅影響嘅。嗱，佢樓盤咧仲自帶有呢個鄰里中心，即係平時我哋買菜、買肉、買新鮮啊係比較方便。咁呢個鄰里中心嘅樓上咧都有會所喎，室外嘅泳池啦，同埋室內嘅恒溫泳池嚇，咁仲有健身房啊、瑜伽室啊呢啲都係有嘅。咁仲有依家咧仲建咗個係4.1萬平方嘅呢個商場啦嚇，咁建好呢個商場咧，到時招商完，我哋平時去購物啊、休閒啊、食飯啊、睇戲啊，都係比較方便嘅嚇。咁除咗佢樓盤自帶咁好嘅配套咧，嗱，我哋頭先都睇到嚇，佢樓下咗60萬平方嘅中山公園啊嘛，所以我哋唔單止隨時可以喺屋企睇到咁靚嘅景色，我哋一落樓下咧，等於呢個公園咧就係我哋自己享用噶啦嚇。所以點解講佢呢邊比較貴咧？但係貴咧，佢只有我哋頭排呢邊係呢個價錢比較貴嘅，高層33000，如果係低層咧就26000每平方。但係如果我哋呢邊咧喺第二排咧，其實佢係經過咗一輪嘅調價，就喺上個月華發珠海灣呢邊開盤咧，佢為咗同呢邊去競爭啦嚇，就做咗一輪嘅調價。喺第二排咧，佢呢邊嘅單價係可以做到22000起嘅，所以咁樣嚟講咧，片區上邊最貴嘅單位喺呢度。但係最平最優惠嘅性價比最高嘅單位，亦都喺呢個樓盤啊，咁樣呢一點咧係俾大家可以更多嘅選擇。OK， 咁我哋依家所在咧就係佢第3棟18F 嘅呢個係樓王嘅位置啦嚇，喺佢呢個示範單位。咁佢呢一套咧係163平方嘅最大嘅，即我哋嚟睇一睇佢嘅一個格局。首先咧，佢呢邊係做咗個7米咁長嘅呢個大廳嚇，係啦。咁我哋鏡頭可以喺呢邊睇到。超級大嘅，係啦，所以我哋可以做到係餐客廳一體化嘅。嗱，佢點解做咗咁長嘅一個廳咧？因為佢咁樣係可以同時將我哋陽台呢邊咧都做一個7米長嘅陽台啊，非常好。咁呢個陽台咧，佢係劃線喺入邊嘅，所以就使到我哋出邊呢個陽台咧就係全贈送嘅。咁我哋呢邊咧就佢呢邊嘅朝向嚇，唯一不足之處咧就係等於佢呢邊，但凡睇到呢個中山公園景，佢係朝北向嘅呢一點，佢就冇辦法做到朝南向。OK， 咁佢呢邊嘅格局，我同大家再睇一睇，佢係從我哋入門口開始交標嚟講咧，子母門嘅設計，實木門飛利浦嘅電子鎖啦，貓眼喺呢個位置。咁呢邊咧呢個鞋櫃就唔算話特別長，係2米嘅鞋櫃啊。咁我哋呢邊咧可以睇到佢廚房。咁未來交標咧，呢邊係緊處嚟嘅，一個趟門咁樣拉埋做一個緊處。咁佢呢邊咧係做咗 L 型嘅廚房啦。我哋可以睇一睇交標上下嘅櫃啊，老闆牌嘅廚房3件套，洗碗機喺呢個位置嚇。咁呢邊加大嘅升盤、抽拉式嘅水龍頭，呢啲都係交標嚟㗎啦。咁頭頂2吧，係啦，交標。咁我哋出邊嘅一個交標咧，基本上都係白牆嚇，包括我哋呢個背景牆都係白牆嚟嘅。咁佢空調咧就係中央空調，東芝嘅中央空調啦，都係比較涼爽嚇。空調嘅出風口咧係比較長，係啦。咁到時咧主燈呢邊係自己買翻主燈裝翻就 OK 啦嚇。全屋嘅呢個燈條啊，呢啲係
氛圍燈啊，呢啲係有齊嘅，同埋我哋射燈呢啲有齊嘅嚇。OK， 我哋睇房間嘅位置。咁首先我哋睇到佢呢度係以橫廳嘅設計。咁其實我哋睇咁多嘅橫廳咧，好多時候佢嘅廁所位置咧，佢嘅門口係直對住出去，我哋因為就對住客廳啦，因為就對住餐廳嚇。咁樣咧，對於我哋平時上廁所嘅人就比較尷尬。但係佢呢個樓盤做得比較好咧，係值得比較讚嘅。咁佢呢個廁所嘅門口咧，就唔使話直對住我哋出邊廳嘅位置嚇。係啦，所以咁樣私密性係比較高啦嚇，就唔會話使到上廁所嘅人尷尬啦。咁佢呢邊就係分區嘅，呢邊係我哋嘅一個廁所位置，呢邊咧就係佢洗手盆嘅位置。咁佢分區兩邊係分開嘅咁樣嚇。OK， 咁呢邊咧分別有兩間房啦。咁佢呢兩間房嘅面積咧，基本上都係一樣嘅，有10個平方啦，加埋飄窗咧11個平方度嚇，係比較大，可以放張1.6米嘅床啊，仲可以放到衣櫃，咁都係做到3邊落床嘅位置。全部都係我哋嘅一個中央空調，咁旁邊咧都係一間一模一樣嘅呢個面積嘅房啦嚇。咁佢呢邊就擺咗我哋工作房嘅位置，咁其實放床完全都唔成問題。係啦，呢兩間房，咁佢除咗呢兩間房咧，入邊仲有2間套房嘅嚇，所以佢呢邊咧係可以做到4房3衛雙套間。係啦，OK， 咁再入嚟睇一睇佢呢邊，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佢一個套房嚇，其中一間套房，但係佢呢間套房咧並唔係主人房嚟嘅嚇。我哋睇一睇呢個位置，係啦，呢個套廁。咁呢度咧就套房嚇，但係佢呢度嘅空間我計咗，佢呢邊大概都係10個平方度嚇。佢呢邊嘅景觀咧就係睇翻北邊，睇我哋呢個公園景，睇我哋呢個靚景嘅。但係我哋主人房咧就同佢錯開，安排到我哋南向呢邊。因為咧，我哋覺得嚇南向呢邊嘅一個氣候、氣温啊係特別好，所以咧主人房一般都係安排喺南向呢邊啊。咁呢邊入嚟咧就我哋主人房嘅位置。主人房咧佢呢邊係比較豐富嘅。首先我哋睇一睇套廁，呢個套廁都好大嚇，仲有我哋浴缸嘅位置係啦。咁套廁對出嚟咧，呢邊仲有獨立嘅呢個係衣櫃嘅位置嚇。嗱，呢個衣櫃咧其實空間都唔錯嘅。可以放衣物係比較多嚇，咁如果對於我哋奢侈品啊同埋衣服比較多嘅女士朋友咧係比較友好嘅，因為依家好多女士朋友都係中意帶獨立嘅衣帽間咁樣嚇。嗱，呢個主人房就比較大啦，除咗我哋門口嘅套廁同埋佢衣帽間嘅位置，就爭我哋休息區咧，呢邊都已經有15個平方噶啦嚇，所以佢係完全足夠噶啦嚇。OK， 咁呢一套咧就睇完啦。咁佢嘅一個實用面積咧，就同大家計一計，佢163平方，實用嘅面積咧嚇，套內面積155平方，所以佢嘅實用率咧係達到90%。咁樣嘅實用率咧，就係中規中矩咯，唔會話太高，亦都唔會話太低嘅嚇，都剛剛好。嚟咁佢高層咧就33000嘅，咁我就計咗一套大概係20樓以上嘅單位同大家嚟比較下，咁佢嘅一個總價咧就520萬嚇，咁你就可以攞睇一套係高層嘅單位。咁如果係一啲低層嘅單位嚇，咁佢嘅單價咧就可以做到26000嘅，咁佢嘅總價咧就420萬。其實佢嘅價差係比較高嚇，相差咗100萬嘅。OK， 咁呢套就睇完啦。咁我哋就帶住大家再去睇一睇，佢已經係做咗一輪新調價嘅呢個係115平方嘅呢個單位。OK， 好啦，咁依家咧我哋就嚟到佢屬於係第2排景觀嘅呢啲樓座啦嚇。咁頭先咧睇嘅樓王單位咧就係屬於佢海景嘅第1排嘅位置，咁佢嗰邊嘅價錢咧係比較堅挺嘅。咁目前嚟講，屬於第2排嘅呢個樓座嘅單價咧嚇，就依家優惠咗之後咧，佢嘅力度就非常之 OK 嘅嚇，就非常之優惠。因為我哋呢邊咧嗱，一出嚟2台電梯係有4伙單位嘅。咁除咗我身後呢邊係115平方嘅4房2衛之外咧，咁喺我前邊仲有2伙係96平方嘅3房2衛嘅一個剛需戶型。咁我身後嘅呢一伙單位咧，佢就已經係單價可以做到22000幾，你就可以攞得一套係比較好嘅呢啲中樓層，景觀都係比較唔錯嘅。咁喺我前邊96平方嘅呢個戶型咧，目前嚟講2萬蚊你就可以攞得一套噶啦嚇。咁我哋依家就嚟到係睇一睇佢115平方嘅呢個係單邊位置，我覺得呢個戶型係做得唔錯嚇。因為咧佢呢邊首先我就計咗佢室內嘅呢個面積有110平方，咁樣一除咧佢嘅實用率就已經有95%嘅實用率啦，係啦。
咁同時咧，佢呢邊仲做咗南北通透嘅115平方喎，做咗南北通透，仲有4房2衛，係非常之唔錯。嗱，我哋喺入門口睇一睇佢呢邊嘅鞋櫃，佢係比我哋頭先睇嗰個最大嗰個大平層163平方嗰個鞋櫃係仲要闊嘅，咁收納嘅空間咧就好多啦嚇。咁然後佢客廳嘅位置就係呢個區域，咁佢客廳咧交樓俾我哋嘅時候就4米嘅一個闊度嘅客廳嘅開間，但係我哋睇到嚇佢呢邊咧就做咗個創意樣板間，就係等於我哋呢間房嘅牆咧嚇，從呢邊就揼咗嚇，就使到佢呢邊咧形成一個係6.7米嘅一個開間。咁其實咧未來交樓俾我哋呢個房間咧就大概9個平方，闊度就2.7米嘅嚇，咁就可以作為父母房啊都 OK 嚇，或者係好似佢咁樣打開都 OK 嘅嚇。我哋嚟地陽台睇一睇，嗱呢邊嘅第二排嘅景觀同埋第一排嘅景觀有咩唔同咧？咁我哋呢邊嘅景觀咧，依然都係可以睇到中山公園景啦，可以睇到海景嚇。唯一唔同咧，就要從我哋頭排2座嘅樓棟之間咧望出去啊。咁我哋呢一度咧就係10座嘅。咁如果係依家賣緊嘅8座個位置咧，其實都可以咁樣嚇望出去呢個景觀，都唔錯嘅。係啦。OK， 咁佢南北通透啦嚇。我哋嗰邊個景觀咧就係陽台景觀係朝北嘅，咁我哋呢邊咧就朝南。嗱，朝南嘅話咧，佢呢邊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咁如果我哋打開呢一扇窗嚇，打開呢一扇窗咧，就形成南北通透，咁樣都係比較好。咁可以睇到我哋餐廳嘅位置放咗張係長方形嘅路人嘅位置啦。咁我哋可以睇到係啦，過道嘅位置仲好闊嚇。咁呢邊咧仲可以放大概50公分嘅一個酒櫃嚇，或者展示櫃嘅位置都 OK 嘅。所以睇到佢個空間係非常之唔錯，闊度咧有3.4米嘅嚇。嗱，3.4米嘅闊度咧，可以睇到佢入邊廚房都係做得非常之大，大概咧可以容納到3到4個我咁樣嚇。呢邊仲預留雙開門嘅雪櫃位置啦。同大家講一講佢嘅膠標，上下嘅櫃全部都做好嘅老闆牌嘅廚房3件套啦，係啦。咁佢呢邊咧嚇抽拉式嘅水龍頭，加大嘅星盤，呢啲都係交流標準。OK， 頭頂咧仲有個涼把嘅嚇，方燈啊都係交流標準。啊，咁我哋大廳呢邊嘅交標咧就係日立嘅嚇，中央空調係啦，咁呢邊嘅燈帶、射燈都係交流標準啦。咁入邊仲有3間房，我哋睇一睇。呢邊咧首先睇到佢嘅客廁位置係啦，做咗個3進式嘅客廁，睇到鏡櫃啊，咁入邊嘅呢個企缸啊、馬桶啊呢啲都係交流標準嘅嚇。咁頭頂咧其實都有涼把嘅。OK， 咁旁邊咧就係一間兒童房，呢間兒童房咧大概就10個平方嘅嗱。咁再到對面呢邊咧，再間房，呢間客房咧就比較大，11個平方，咁可以作為客房啦，或者可以利用飄窗做一個榻榻米嚇，空間都係比較大嚇。咁入到嚟咧，呢邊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套間啦。咁套間咧就齋我哋休息區呢個位置係已經有13、14個平方啦嚇，加埋飄窗嚇，13、14個平方，可以放張1.8到2米嘅床啦，做到3邊嘅落床位。後邊咧仲有地方放我哋嘅化妝台位置。咁佢呢邊嘅窗景咧嚇，就睇翻我哋南向嘅，南向對面咧可以睇到有微軸手機啦，咁仲有好多嘅呢啲高新科技產業園喺入邊嘅，係啦。咁佢呢邊嘅衣帽間咧就做咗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兩邊嘅兩邊大概可以放到1.5米嘅一個衣櫃啊，男主一個，女主一個啊，兩邊嘅衣櫃，睇一睇入邊嘅呢個空間，俾大家感受下。一個飄窗嘅位置，企缸都空間 OK 啊，馬桶啊，同埋我哋鏡櫃頭頂嘅涼把、方燈啊，呢啲都係交流標準㗎啦嚇。咁又睇完咗呢個係115平方嘅呢個戶型，我覺得做得係比較好，都比較實用啦，又做咗南北通透，咁樣嚟講咧係比較舒適嘅嚇。咁佢呢一套單位咧就22,000幾，你就可以攞得係中樓層嘅單位，都可以望到比較好嘅景色啦。咁總價計落嚟咧就260萬，你就可以攞低呢套啦。咁對比起之前嚟講咧，但凡可以睇到嗰邊中山景，就算佢位於第2排，都要去到27,000左右、28,000左右嘅呢個單價。所以佢做咗呢一輪嘅調價，我覺得係比較實惠嘅。因為頭先我哋睇咗頭排嗰邊嘅位置啦嚇，33,000嘅單價，咁總價計落嚟咧要去到520幾萬噶啦，163平方。所以咁樣嘅價錢，我覺得確實係比較貴嘅。你甚至貴過我哋珠海市區中心嘅嗰啲單價嗰啲樓盤噶啦。
嚇。咁值唔值得買咧？其實我就覺得價錢確實係貴嘅。如果係只有好少一部分嚇，對於景觀有極致嘅追求，要睇公園景，中山公園要睇海景嚇，睇咁靚嘅海景，同埋你都想景觀豐富，只有極少部分人願意為咁高嘅單價去埋單嘅。所以我覺得今次最緊要都係帶大家睇我哋115平方呢個，因為佢嘅實用率咧比嗰邊流旺嘅呢個163平方咧係更加之高嘅嚇。同埋咧南北通透係更加之實用嘅，剛剛好有改善型嚇，有4間房咁樣嚇。咁所以依家嚟講，佢嘅總價又比較平，260萬，你基本上比嗰邊嘅流旺單位咧平咗一半，單價咧都平咗1萬幾蚊咁樣嚇。所以今次最緊要都係帶大家睇呢一個單位嚇。所以如果大家都覺得今次嘅調價力度比較大嚇，覺得呢個價錢係比較優惠㗎啦，可以左上方 contact 翻阿 Ben 攞啲計價單嚟參考下，或者咧攞多啲視頻嚟參考下。到時咧嚟到現場呢邊去睇睇呢個樓盤嚇。呢個樓盤咧同時都可以同珠海灣嗰邊去做一個對比，因為佢依家調咗價格嚟講咧，同珠海灣嗰邊嘅單價係差唔多嚇。都係差唔多2萬2左右啦，咁樣嘅單價你就可以佢呢兩個樓盤作為一個對比係比較唔錯嘅。OK， 咁今期嘅睇房 vlog 又差唔多噶啦。咁如果大家都想嚟到現場去對比一下，都可以左上方 contact 翻阿 Ben 啦嚇，或者幫阿 Ben 點個 like 支持一下。咁我哋下期見，拜拜。